早晨啊，撈粉啊！今日咧已經係去到第9日嘅行程啦。咁啊，今日會離開呢個基路嘅。咁而家已經喺呢個山陽電鐵咧，坐呢個地鐵咧去呢個神戶啦。咁咧首先會擺低件行李先啦，跟住咧就會再買啲 pass 咧，咁咧會去晒啲景點㗎啦，係啦。咁今日咧主要會去啲六甲山啊嗰類啦嚇，同埋去有馬溫泉啊嗰一頭啦。咁咧一日會去晒嗰啲地方㗎啦。呢個阪神電車嘅園丁站啦，咁而家會行去酒店啊。到咗呢間神戶廣場酒店啦，咁咧呢間冇乜人嘅，而家係啱啱9點鐘入嚟擺咗啲行李先啦。好啦，啱啱嚟到呢個 Kobe Information 咧，買咗今日呢兩日要用嘅 pass 啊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呢個係7200 yen 啊，可以用2日㗎。所有嘅門票啊，都喺晒呢個 pass 裏邊㗎啦。咁而家去坐車先啦。個 pass 咧可以去晒呢度咁多個地方嘅。咁咧就嗰啲巴士 pass 咧就買咗嗰個循環巴士嘅 pass 就算啦。因為佢好多唔同公司咧去到六甲山嗰啲巴士又用唔到啦，所以就係啦，主要係碌個 IC 卡啦。咁而家去咗個六甲山嗰站，個地鐵站咧，再轉巴士上呢個六甲山先。上咗去呢個去六甲山嘅車站，南車站嘅巴士啦。咁應該要坐一陣嘅。好啦，而家坐完個巴士啦，去到呢個六甲山嘅纜車站啦。而家去坐纜車先。到咗六甲山嘅纜車站啦。今日冇乜人，今日星期一嘅。呢個就係六甲山個表啦。咁咧有啲套票可以買嘅，其實嗰啲bus同呢個纜車咧，啱啱落咗呢個六甲山呢個上站啊，即係啱啱坐完嗰個纜車上嚟啦。咁啊，而家就要行上去個觀景台睇睇先啦。好啊，到咗呢個六甲山天覽台啊。咁呢度咧可以睇到晒啲好高嘅風景啊。今日有少少霧，但係都睇到啲風景啊。山上面有個小神社啊。嗰個觀覽台咧，咁就呢度都巴士站都有嘢睇，咁咧就會坐啲巴士噶啦。上到山頂啦，而家第一站咧去呢個博物館嘅音樂博物館嘅。咁呢個係買一個 pass 咧，喺巴士咧，咁咧就500 yen 咧就可以任坐啦。嗰一日係啦，心之音博物館啦嘅入口喺度。呢個音樂博物館啦，咁喺呢度咧12點咧就有 concert 聽噶啦。而家仲有10分鐘到啦。好啦，啱啱喺呢個音樂博物館度睇嘢啦。咁喺呢度行埋個花園去啦。咁呢啲聲音就係嗰個博物館裏邊嘅啲聲音嚟嘅。咁咧就佢有2場表演啦。第一場就係用嗰啲好舊嗰啲樂器咧嚟表演啦，係啦，即係佢自動嗰個音樂盒咁樣嘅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都係另外一個人嚟表演嘅。咁佢可能唱下歌啊，都係用嗰個音樂盒啦、手搞咁樣咯。咁呢個都 OK 嘅，都可以睇下，其實都得意嘅，係啦。呢個係博物館嘅森林啦，咁都有啲聲音同埋啲花睇一睇咁樣嘅。呢啲都係1900年嘅
類似音樂盒嘅物體啦。咁啊，換中間個盤咧就可以播唔同嘅音樂噶啦。呢度有啲鋼琴嘅，呢個係1910年做嘅。佢仲有一個組裝音樂盒嘅體驗嘅，每日都有幾場。應該2000幾yen咁上下咯。個音樂盒博物館啦，跟住咧就上嚟呢個六甲山山頂啊。咁啊，會坐纜車去呢個有馬溫泉嗰邊噶啦。換咗去有馬溫泉嘅纜車飛啦，咁又坐一次纜車啦。咁咧今日咧都係超大霧啊，見到。咁如果你單買來回咧都要1850yen嘅啦。呢個有馬溫泉嘅纜車咧，最尾係如果平日嘅話，5點10分就冇噶啦。咁如果星期6日咧，就去到7點10分。有馬溫泉站啦，咁而家開始行有馬溫泉嘅景點啦。咁行出嚟纜車站咧都要行幾耐嘅，咁要行10幾分鐘。咁咧都見到啲好多溫泉旅館咧，比較大間啲嘅。咁應該全部都係好多都係揸車過嚟嘅。係啦，咁而家繼續行去有馬溫泉嗰啲街先啦。好啦，嚟到溫泉街啦。咁咧見到前面嗰個係咩咧？前面係金枝湯啊！有馬玩具博物館，站去呢個有馬玩具博物館啦。呢個都係嗰個pass 咧包咗噶。嚟到呢個玩具博物館啦。有馬溫泉玩具博物館第5層咧就有得玩嘅，一玩玩具，好多僆仔喺度玩嘅，超級多僆仔。買咗一個100yen嘅酒饅頭啊，做晏晝。金枝湯仲有得免費浸腳啊，咁好多人喺度浸啊。啲金嘅意思應該有啲水係黃黃地色啦。有8蚊廚，仲有啲車去大阪同京都都有嘅。下一站去埋呢個切手文化博物館啊！咁咧切手車郵票嘅意思啊！咁呢度都要行一段斜路嘅。切手文化博物館啊！咁呢度咧3點半就唔可以再入場啦，到4點嘅啫。咁咧就啱啱好趕到時間。睇完呢個郵票博物館啦，咁裏邊咧都有好多日本郵票嘅，即係由好早開始啦，咁啊，因為裏邊就唔俾影相啦。咁咧呢個入場費800yen咧，都可以嚟嘅。如果好得閒嘅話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哋應該會翻去坐纜車噶。睇埋呢個有馬村啊，
咁呢啲係啲應該係啲河水流出嚟嘅。湯圓神社鐘樓。有馬溫泉之歷史，有得飲啊！啲馬溫泉銀枝湯喺度係。OK， 咁而家行完呢個有馬溫泉嘅街啦，而家行去坐翻纜車去翻嗰個六甲山先啦。而家係4:15到啦，咁啊應該肯定趕得切嘅。睇埋呢個自然體感展望台同呢個 Garden Terrace 就因為仲有少少時間，白茫茫一片啦，都係睇唔到任何嘅景色啊！呢個自然體感展望台啦，有嚿嘢喺上邊嘅，咁啊有啲嚿咁嘅嘢啊，應該再夜啲7點幾又會發光，不過應該等唔到，因為冇巴士走，睇下就算啦。自由落體公園台就係坐住呢嚿嘢咁樣上落去，就係自由落體啦。而家去翻六甲山車站坐翻吊車落翻去啦。咁我而家坐咗纜車落翻嚟山腳啦。咁咧，其實呢架纜車開到夜晚9點嘅，咁啊，即係可以睇啲夜景都 OK 嘅。不過今日比較攰咧，又比較大霧咧，咁啊，謝謝地啦，咁啊，翻去休息先啦。而家落咗嚟 JR 站啦，呢個陸甲道站啦，咁而家會去翻酒店 check in， 跟住可能再去坐隻船仔睇下坐唔坐到啊。頭先啱啱翻咗酒店休息嗰陣啊，咁啊繼續出動啦。咁咧就而家行緊去碼頭嗰邊啦，就會睇下有冇得坐船仔啦。因為佢個 pass 咧包咗有3架船仔嘅，咁啊有個船仔係7:45啦。咁而家仲有半個鐘頭到要行去碼頭，咁睇下趕唔趕得切啦。行到嚟呢個神戶塔添啦，都好近碼頭啊！而家好啦，啱啱趕得切坐呢個船仔啦。咁咧嗰個飛咧就係呢個 counter 嗰度攞嘅。係啦，呢個叫神戶唔知咩船 ，Kobe Bay Cruise 啦，係啦。如果正常就係1600 yen 嘅。上到嚟呢個船仔啦，咁咧就去到最頂層甲板咧，好多人企喺度睇風景啦。咁咧呢個都係遊船河啦。咁咧呢度見到一個神戶塔嘅，2樓咧就係咁嘅樣嘅，咁啊有冷氣咧舒服少少啦。咁咧仲有啲雪糕啊啲買嘅。咁啊要開船先有買，船咧熄晒燈啦。咁啊買咗杯綠茶350 yen 嘅雪糕啊。咁啊而家開始睇風景啦。而家隻船咧2樓已經係黑晒噶啦，熄晒燈睇夜景啦。海につながる文化都市の創造をテーマに再開発されました。摩天輪啊！現在は放煙花添啊！に移築されました。平成26年には景観形成、重要建築。啱啱坐完個船仔啊，咁都差唔多有45分鐘到啦，係啦，咁啊都幾好睇啊，因為類似嗰啲尖沙咀啦，得呢個神戶個碼頭，咁有啲海景睇啦，同埋有啲燒煙花嘅。咁而家咧就出翻嚟啦，順便去埋嗰個摩天輪啦。咁啊摩天輪睇下有啲咩睇啦，因為收10點嘅會。好啦，行咗大概10分鐘咧，到咗呢個摩天輪啦。咁咧都會坐埋嘅。咁隔離仲有個麵包超人嘅博物館添，或者係購物商場。
好啦，而家上去坐啦，準備換飛，上到嚟摩天輪啦。咁啊，可以睇到神戶嘅海景啦。好啦，坐完呢個摩天輪啦，咁咧就大概10零分鐘到啦，轉一個圈嘅啫。咁啊，睇下風景都唔錯啊。咁而家咧就揾啲嘢食先啦，翻去。藍丁丁啊，咁而家已經閂晒門啦，10點鐘到。咁行到翻酒店啦，因為揾唔到嘢食咧，就食呢個麥當勞啦。咁呢個700 yen 呢個餐，有個麥樂雞啦、魚柳包同埋一個奶昔啊，係啦。日本麥記夜晚係都幾熱鬧啊，幾多僆仔喺度玩嘅，係啊。咁就今日嘅行程係咁多啦，咁啊聽日會繼續喺神戶嘅。好啦，咁聽日見啦，拜拜。